Hello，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嘅 Show Talk，我係蘇法德，我係朱法玲。大家好。咁今個星期咧，我哋想同大家分享平安符。咁平安符係咩嚟咧？顧名思義就梗係保平安啦。咁大家善信去啲大廟啊求符，聽到啲人話求符咧，咁其實多數都係求平安符。咁平安符除咗一般保平安之外，咁保平安保啲乜嘢？其實就多數都會係保護你免受一啲唔好嘅能量影響，譬如一啲邪味啊，一啲唔好嘅病氣啊，負面能量啊，一啲總之唔好嘅嘢啦，咁就基本上打平安符咧，其實個心又定啲啦，同埋就係個安全感大啲啦，仲有就係、正能量好多啦。係啦，唔好睇少呢樣嘢正能量。只要係通常我哋啲善信咧，扣咗條平安符翻去咧，其實都好個分別會好大㗎，個心咧會定好多啦。尤其是之前如果係遇到啲唔好嘅嘢咧，戴咗之後係會爭好遠嘅。至少最起碼個面色啊已經睇到啦，因為有啲善信其實佢哋係可能會經常出入一啲地方咧，係會有啲負能量嘅。咁變咗佢打平安符之後咧，係基本上咧嗰啲負能量係好難埋到身啊！咁於是乎咧，個人氣色又好咗啦，唔會成日灰灰暗暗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啲符咧，其實我見坊間有啲係印刷嘅喎，咁其實印刷嘅好啊，定係手寫嘅好咧？嗱，喺我嘅學習系統裏邊咧，符咧係一定要手寫嘅，亦都係一定要用毛筆字寫。咁我哋寫完手寫一條符啦，咁我哋每條符都會手寫完之後手寫之前我哋每個師傅咧，其實寫嘅時候都要做一啲儀式淨化自己，喺能量最好嘅時候寫嘅。咁寫完一條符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吸印啦，吸完印之後我哋會戚，跟住咧先叫做係一條合格嘅符，一條有用嘅符。同埋必須有一個合資格嘅師傅啦，用呢個正統嘅方式嚟到去寫呢條符，注入靈力，同埋要戚好咗啦，咁亦都即係可以叫做開咗光啦嗰條符，咁叫做有力量啦。其實亦都有啲善信咧，佢哋都比較靈感比較強嘅，係真係攞咗條符翻嚟咧，係會感覺到咧嗰條符咧係有溫暖嘅感覺。嗱，呢個好正常嘅，同埋即亦都教大家就係要點樣知道嗰樣嘢到底有冇開光咧，或者寫符咧？其實咧有靈感嘅人就知道㗎啦，揸上手咧嗰樣嘢咧係一定會有一陣能量喺上邊。你試下摸下求其一樣嘢，你唔會摸支水或者係求其揾個公仔就有陣能量暖暖地，唔會嘅，係開咗光嘅物品或者係神像，甚至乎係符啦。咁開咗光嘅時候先會有呢陣能量嘅，係啦。甚至乎有啲人係會睇到即係都感覺到或者睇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其實有啲比較小朋友嘅善信咧，我都想分享下。有啲靈力感強，其實小朋友靈感好強嘅。佢哋除咗揸住條符感覺到興啦、發熱咧，有時咧擺喺額頭，佢哋直情誇張到額頭呢度都會有吉吉吉嘅感覺，好神奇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最容易分辨到嗰樣嘢究竟係有冇正嘅能量嘅咧，究竟係咪真係 work 嘅咧？係啦，咁當然咧，我都會有啲古仔分享一下啦，咁俾大家去知道究竟原來係咁樣樣嘅喎，原來咁有效嘅喎，係啦。咁今日我哋想同大家分享兩個古仔，一個古仔咧就係我一個好舊，係咪好舊咧？一個以前跟我嘅學生，咁我個學生咧跟我學咗10幾20年前跟我學啦，咁之後咁當然中間就停咗冇聯絡，咁就好彩大家都仲有 Facebook 嗰啲聯繫咧，咁佢翻工嘅去咗一笪地方翻工咧，嗰度就個氣場比較差，咁佢翻到去嘅時候咧就會成日瞌眼瞓啦，去廁所又驚啊，跟住個個都烏眉瞌睡啊，做極運動都唔好啊，跟住係啦，總之噏到嗰啲差都係嗰啲差啦。基本上佢哋個 office 裏邊咧有啲係學過下法或者係敏感嘅人士都知道，其實嗰間 office 其實有啲唔好嘅能量啦。係啦，都知道嘅，亦都其實佢哋都有嘗試過係用自己嘅方法去落保護也好咁樣啦。咁好彩咧，咁呢位女士咧就揾到
佢上網有一日失驚無神咧，仲有佢哋呢啲年紀後生仔其實唔上 Facebook 噶啦，Facebook 通常都係啲老坑豬嘅。佢係真係好神奇喎！佢唔上 Facebook 嘅喎，但係咧又無端端有一次咧，俾佢就係無端端上開 Facebook。Facebook 咧，就彈咗阿蘇 Sir 嗰啲嘅廣告啊，啲 post 出嚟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緣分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去都好啊，揾下蘇 Sir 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係咯，之後點樣樣咧？咁跟住佢就咧求咗嚟我呢度啦，就求咗一條平安符嘅啫，我冇幫佢做過任何嘢，冇幫佢潔淨啊，冇幫佢做任何法事，淨係一條平安符。係因為你係完全係唔 sell 嘢㗎，你係一個唔識 sell 嘢嘅師傅嚟嘅，即係基本上喺線上嚟到咧你要乜嘅，我哋就俾乜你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條平安符佢帶咗翻公司度咧，咁佢同我哋匯報翻，其實爭好遠啊！係喎，佢同我哋講翻咧，就係因為我哋都會跟進翻嘅人。咁其實阿法德師傅係會自己去跟進翻，問下個線訊最近點樣樣啊？係啦，咁佢都講翻咧，就係佢見到自己咧係，即係佢自己感覺到自己好精神嘅，咁就好似感覺上自己好似喺個結界咁樣啦。佢好精神，但係佢周圍嗰啲同事依然同以前一樣都係好攰嘅。係啦，同埋佢會紅光滿面啲咯。係啦，咁其實佢睇到嗰個分別更加大咯，更加明顯嘅，係好似隔咗條鴻溝咁樣同嗰班人。係啦，咁佢自己都開心啊，後期都攞完平安符之後咧，見咁有效咧，同埋佢都自己越嚟越順利啊，越嚟越係啦，因為冇負能量啊嘛，咁跟住都有去求其他嘢嘅。係啦，咁呢啲另外一個古仔啦。咁呢個古仔就輕鬆啲，就冇乜恐怖，其實都有啲恐怖嘢，不過就見唔到、聽唔到，咁就當解決咗啦。太神化嘅嘢咧，就唔想喺度講啦。好啦，咁咧，今日嘅戲肉啦，都有啲神奇嘅嘢講翻嘅。咁咧，我都問過事主啦，喂，可唔可以將你個呢個第二個古仔啊，講緊第二個古仔啦嚇。咁可唔可以將你個錄音檔，即係個聲音檔咧，可以分享俾大家睇佢 OK？咁我就會陣間開一開佢個 message 俾大家聽嘅。咁咧講翻啦，試完咧，咁呢個事主咧，其實就係我嘅學生啦，就唔係佢學生啦。咁呢個我學生咧，佢就本身係一個靈感都幾強嘅一個少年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喺臨出發前咧，其實本身已經1年前求咗一個比較低級少少嘅平安符，我哋叫做平安八卦仔啦，八卦仔。咁咧佢都知道差唔多夠期，因為其實留意翻咧符啊各樣嗰啲，我哋都係1年效用啦，係啦，唔係好似電池咁係啦，因為呢個要叉電啦，其實係要咁就唔係保終身嘅，係啦，唔係100年嘅都得嘅。咁咧跟住佢就話Miss Chu 可唔可以咧開一個最勁嘅平安符俾我，因為咧一個星期度咧就要去澳洲讀書啦咁樣。咁我好，我盡快就整俾你啦，因為急單我哋都接嘅，但係一定要講明啦，同埋一定都要就一就時間。咁咧因為寫符係要時間，係啦，寫符要時間，同埋即係都有個 list 都要跟翻個次序啦嚇。咁但係佢急單我都盡快俾佢啦。咁佢攞咗個符之後咧，咁就好快脆就去咗澳洲啦。咁去澳洲咧，咁其實我相信佢應該開始唔係即刻入住嗰間屋企。嗰個好似我哋以為後邊係 apartment 嚟㗎。係啦，一個好大嘅 apartment 啦，好啦。咁咧佢應該係第1晚定第2晚瞓覺。嗱，咁我先講一講，佢攞咗平安符㗎啦。咁個平安符唔係更新嘅，係啦。但我都講咗俾你聽咧，其實最好就更新嘅，係啦。咁最好就係當一條頸鏈帶咯，或者係嗰啲淘寶買一個嗰啲符管咁樣，咁啊可以好更新咁樣，呢個安全一定係最強嘅。咁但係咧嗰條符咧，留意翻一個重點嚟㗎，嗰條符咧係離開佢咧係10幾米嘅，係啦。咁嗰晚咧，咁佢就如常地瞓覺啦，應該都係第1晚、第2晚嚟嘅啫。咁佢咧就覺得有啲唔妥喎。嗰條符係擺咗喺銀包嘅廳，咁佢喺房瞓覺。係啦，咁佢覺得個心跳得好快，好唔舒服。咁然後佢係感覺到咧，有一隻好惡嘅嘢咧，就行埋咗佢個身邊嘅。咁咧然之後佢係感覺到佢係對佢係有攻擊性嘅。咁呢個咧就到個重點啦。咁佢咧有一分鐘啫，就因為好彩佢條符喺10幾米，有1分鐘喐唔到。但係當佢一喐到嘅時候，即刻咧就揾我啦，求救係啦。咁呢個可以俾你聽翻個 message。嗱，我哋係經過線訊嘅
同意我哋先會播嘅，係啦。真係好好彩啊，大佬！我係 feel 到咧係有個保護罩罩住我，已經整死我咁樣嘅咧先，跟住想整爆個罩啊！我 OK，慢慢，不過我有啲驚咁解啫。而家喐到啊！而家冇嘢啊！係啦，咁大家會聽到啦。咁呢個係佢係感覺到有個保護罩嘅。咁再下一個信息，咁我再播啦。即係我嗰陣時下意識攞個手去撥佢啦，跟住我個腳係喐唔到啦。哇！真係 feel 到想整翻死我啊！真係大佬，佢真係好似即係我係好明顯啊！聽到有個即係我 feel 到有個我有類似一個正方形嘅一個罩啦，即係一個保護罩啦。跟住佢又想整爆佢又好，跟住有個金屬摩擦聲啲 friend，即係原來即係嗰啲碰撞聲，粗忽啊！我好驚啊，大佬 ！Thank you，感恩啊，感謝錄音先師，感謝 Miss Chu， 感謝粗忽啊！係啦，咁呢個就完結咗嘅時候講俾我哋聽，咁中間都講，仲有一啲事情發生嘅。咁咧就係佢喐咗之後咧就喐到啦，咁就揾我啦。揾我嘅時候咧，咁我都了解下究竟佢係咩情況嘅。咁當其時佢係感覺到咧有隻靈體咧係好惡嘅靈體咧，咁佢就有個保護罩咁樣啦。咁佢係聽到咧啲金屬摩擦聲，應該係嗰個靈體，應該真係好惡靈嚟嘅。佢係撞落去個罩咧，個罩應該係金屬。如果因為咁講係金屬咧，咁佢就 cling 咁樣撞落去，但係撞唔爆嘅。咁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我就請咗法德師傅去睇下可唔可以同嗰邊靈體去嗱，咁我哋應該講清楚啲先。總之嗰個金屬聲傾係咁想轉爆佢，好似睇動漫咁樣轉爆佢嗰個轉唔到咧，咁佢死死地氣走咗啦。咁阿善信即刻喐得，咁喐得翻之後，咁即刻求救揾阿法靈師姐咧。咁法靈師姐就同我講咗，我記得嗰日大概係凌晨2點幾啊，係咪2點幾？都未係2點幾，應該係佢揾我嘅時候咧11點幾。好彩係正常呢個時間咧。係澳洲時間2點幾，咁我哋11點幾。咁其實11點幾呢個時間，我有時未必可以即刻幫佢手，因為我嗰日係做嘢做到10點11點。咁通常呢個時間我做完嘢咧，都會因為教咗成日嘢咧，喉嚨都乾埋，會飲翻罐啤酒俾個喉嚨冷靜啲嘅。但係嗰日唔知點解零零舍舍突然之間冇飲過酒，咁因為飲酒做嘢可能會爭啲啲，咁所以我哋通常飲完酒需要隔翻一個時辰，我哋先會做嘢或者做一啲法科工作啦。咁佢好好彩啦，揾我嗰刻咧，我冇做過，冇飲過酒，咁佢即刻我就即刻開壇啦，跟住問明神。問咗我哋嘅祖師爺，我哋可以做啲乜？咁我就幫佢即刻做咗啲嘢，咁就做咗啲嘢啦。總之就令到佢嗰一刻同埋之後咧，都唔會再受到嗰邊嘅靈體騷擾影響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可以咧隔空啦，係跨越呢個國界，係啦，跨越呢個嘅呢個距離咁樣去做到呢樣嘢嘅，係唔需要親身。咁啊，同咗嗰邊係啦。就交涉咗啲嘢啦，咁啊係啦，咁當然係經過神仙法主去代做呢樣嘢啦，係啦，咁就同咗嗰邊係啦，咁嗰邊就唔會再搞佢啦。咁而家事隔都1個幾月啦，咁都有 keep 住都同佢 follow up 緊呢件事咧，咁佢 OK 啊，佢完全冇問題嘅，所以都佢好好添。咁不過有外傳㗎嘛？你講埋個外傳啊！等陣先，所以但係咧，自此之後咧，佢就將條符咧完全更新啦嚇，應該係跟住個身啦，咁就係咁啊！咁個保護性應該係最強嘅啦，就會係啦。咁當然你如果真係一個唔覺意真係放喺10幾米咧，呢件事我話俾大家聽，原來都得嘅，個保護罩一樣保護到你嘅，係啦。咁咧個外傳就係咩咧？咁喂等陣先，阿事主個朋友會唔會聽㗎？我唔理啦，咁啊，等先嗱，我諗佢應該唔會估到嘅，係啦。等先，你講咗澳洲喎，係咩？係啊，你爆咗。等先，希望事主個朋友冇乜機會聽到，但係都如果聽到都好事嚟嘅。其實我就即係咁啊，阿事主就問其實可唔可以講俾朋友聽？因為個朋友仔就係喺呢件事發生，即係呢個靈體襲擊事件發生之後咧。嘅大概半個月後就會一齊住嘅，咁我就話咁其實我如果個朋友冇感覺嘅，咁就由佢咯，唔好話俾佢聽，唔好嚇佢啦。即係我哋個立場就係
事主求救啦，我哋先至會去做嘢咯，係啦，就唔會話主動同佢講，喂，你有靈體啊，哇，你出事啦嚇，咁樣就唔會嘅。咁即係我同佢講咗啦，除非你朋友覺得自己咧有啲咩唔妥嘅，例如係我都講俾你聽啲咩特徵，講俾你聽我唔知喺信息度，你發現有呢啲特徵嘅，咁你再同我哋講啦，係咯，先但都唔會主動出手㗎，其實係希望。係咯，佢有朝一日自己係啦，自己明白有問題。要講重點啦，快啲講重點啦。嚇，咁就最近咧，阿事主就有問題問啦，就話佢離開咗間屋2日幾日啦。咁佢個朋友咧就發燒喎，同埋頭痛。咁佢就問我點算？我話咁我哋當然都會。係啦，問一問祖師爺究竟係發生咩事啦？咁就問咗，其實係同靈界有關嘅。咁我都唔可以太直接講。咁但係我同事主講咧，就話咁啦，你個朋友因為你唔喺屋企，咁個保護罩唔到佢，咁所以都冇辦法。咁所以就會發生呢個情況啦。咁我就唔講得咁白啦。咁佢自己知咧，我諗佢都唔會嚇佢朋友，唔會講俾朋友聽嘅。係啦，即係如果，但係佢朋友發現先啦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咁就祝佢朋友好運喺度。咁今日分享2個故仔就嚟到依度啦。係啦，咁大家有機會就再聽下舊時我哋講過一啲古仔啦，其他嘅古仔分享啦。祝大家一定要出入平安，係啦，出入平安。應該聽我哋一句説話唔得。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係最緊要百殺潛藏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齊同寶寶一齊同大家講拜拜啦，寶寶，我哋一齊講得拜拜啦，拜拜，拜拜。